嗨，大家好，又歡迎翻嚟我呢個大頭頻道啦。今日我介紹嘅就係呢樣嘢啦，就好呢樣嘢就好大件，又唔使驚，所以我要放高啲個 camera 啦。如果大家如果有將同呢個 Dell 買慣咗佢哋嘅嘢嘅話，就知道呢個盒係咩嘢嚟㗎，因為呢度好明顯咗嘛，一個 logo 就冇錯啦，呢個就係一個手提電腦啦。我今次買呢個呢，就係叫做Inspiron 15 Plus 嘅手提電腦啦。佢嘅 spec 咧就大家可以喺呢度睇到啦，佢嘅 spec 我會放喺呢個畫面俾大家睇啦。然後因為我而家用緊呢個都係 Inspiron 嘅 Dell 嚟嘅，然後我都用咗差唔多5-6年啦，就有少少慢啦，佢嘅嗰個 graphic card 唔係將而家好多新嘅啲program app 都比較慢啲啦，有 graphic 比較差啲啦，玩遊戲都比較冇咁up to date 啦嚇。好啦，廢話少講啦，我就開箱俾大家睇啦。佢呢度就有一個滑倒嚟先，我開下箱解佢先。就其實呢，基本上呢個嘢我係差唔多2月今年嘅2月我已經訂咗嘅，就係因為唔知係缺貨啊定係咩原因啦，就導致就幾個月後或者係疫情嘅原因，就幾個月後我先至攞到貨啦。而家都5月啦，差唔多都有3個月3個月先至攞到貨。等陣開先。呢度，呢度同我解佢，唔好意思啊，等下。因為真係，開到咗啦，好實，因為真係未開過嘅，新鮮熱辣新鮮出爐啦。佢嘅盒入邊就咁樣，哇！嗰啲燈光根本都唔好意思。啲燈光呢個太高咗，所以就唔係好照到入去。我就攞呢個 cable 出嚟先啦。呢個就係佢個普通嘅3叉 cable 啦，就係馬來西亞用㗎啦，專用㗎啦。然後佢呢個 power brick 啦，power brick 就喺度。等我攞出呢啲嘢嚟先。好，呢個就係佢嘅 power brick 啦，同我而家用嘅就好似一樣啊，同啲以舊嗰啲一樣啦。佢呢個頭都好似係一樣啦，睇到冇？等陣復嘅晒先，睇啦。佢頭就應該基本上係一樣啦，就係呢個 power brick 啦。好，放喺邊先。好，就攞個主角機出嚟啦。攞呢個嗰啲雞蛋殼，係咪雞蛋殼雞嗰啲我哋放雞蛋嘅攝雞蛋嘅嘢呢個有2本說明書啊，攞出嚟先。哇，比我想象中輕喎，真係。比我而家用緊嘅輕好多啊！佢嘅重量應該係，我睇到冇啊，揾個 spec 先。呢度冇咩寫嘅重量有幾重喎？大概我記得好似係2 kg左右啦，應該係未到2 kg 1點幾啊！唔緊要，我會放喺個畫面俾大家睇嗰個重量，如果揾到個 spec 嘅話。好，佢就冇黑色啦。原本我係想買黑色嘅，因為黑色就比較襟邋遢啦嚇。就黑色，但係佢冇甩色，淨係冇黑色甩色噶啦，冇黑色，淨係銀色啫，所以就冇辦法啦。第一種色就呢兩本就係說明書啦。基本上我都冇點樣睇啦，同你講佢嘅 interface 啦，將佢插起啦。呢就係安全措施啦，都唔需要理啦。好啦，就先佢燈光。佢嘅感覺就有少少似MacBook 咁樣啦嚇，嗰啲比較舊一代嗰啲 MacBook 佢嘅咩成日有唔同嘅 logo 啫，冇錯啦，睇到冇？呢個就係佢嗰個 Inspiron 嘅字，應該都睇唔到啦，因為佢有少少其實只不過一個嗰啲emboss 咁嘅嘢啫。好，就擺埋邊先，呢個就係佢嘅閃靈啊銀色咁樣樣啦，呢個應該係plastic嚟嘅，唔係鐵嚟嘅。冇錯，係plastic嚟嘅啫。應該係上邊呢個就應該係鐵，都係plastic嚟嘅。我都唔係好 feel 得到，應該都係plastic嚟嘅啫，唔係鐵嚟嘅，plastic嚟嘅啫。佢嘅就係咁樣啦，銀色啦。佢嘅嗰個 layout 就有少少唔同啦，同埋就嗰隻就比較密啲啊，好似係。密啲，然後佢嘅呢個撳嘅嗰個 tactile 就比較冇咁 feel 得到，都係咁上下啦，其實都係。
感覺上都咁上下。呢個又比較好似踢得比較好少少，將嗰個手感撳落去嗰時候就好少少銀色，然後佢邊就咁樣啦。就佢呢度就比較薄啲啦，攞嚟比較同我舊嗰隻嚟比較，呢度比較薄啲啦，呢個比較細啲、幼啲啦，就比較將慳位啲啦。然後就睇下，佢就係用緊呢個titanium嘅 spec， 頭先都睇到啊，頭先俾大家睇咗，就係GTX 1650 titanium 啦，NVIDIA 嘅 GeForce 嘅啦 graphic card 啦，就係16GB 咁樣啦，1TB 啦，所以就佢嘅嘢咧就差唔多，佢 interface 咧就有少少同我以舊嗰隻有少少唔同啦。佢呢度就有一個 HDMI， 大家睇到冇先？就HDMI， 然後呢個就係嗰個平時嗰個 USB 咁樣啦，就 USB-C 啦。就佢又多開呢樣嘢啦，之前嗰架冇啦，全部都係 USB 嚟嘅 ，USB port 嚟嘅，就冇 C 嘅。呢度就係以舊啦，一個 SD 卡，話以前係用嗰啲，而家好似用細嗰種咗，唔係大嗰種咗。SD 卡，以前係需要我用嗰啲 full 嗰啲咩嗰啲 adapter， 而家連 adapter 都唔使咗，細隻咁樣塞落去嗰度。呢個又多一個，所以基本上佢係有兩個 USB port 同埋一個 USB-C port 啦。然後呢個就係佢嘅mic啦喺度啦，佢嘅唔係mic，都係 mic 啦 ，earphone 同 mic 啦喺度啦。好，今日嘅就介紹咧就到呢度15寸啦。呢個就係介紹就到此為止啦。然後我喺呢個片段嘅尾段，我就會玩啲遊戲俾大家睇下啦。佢嘅嗰個graphic 有幾強啦。咁樣我就好少玩遊戲嘅。然後我仲有一個背包啊，仲有一個 backpack 啊，我開箱埋俾大家睇啦嚇。就又係好大箱嘅，哇！呢個入唔晒鏡呢個咁樣。唔好意思，頭先我嘅卡敷開就轉卡啦。好，繼續啦，就呢個就係我嘅嗰個 backpack 啦，送嘅 backpack 啦，就一齊嚟嘅啦，就好大件下。好，快咗少咗啦，就開俾大家睇啦。我又上網，我又上網睇咗，就今次嘅 quality 會好啲啦，因為佢呢個就係叫做唔知咩睇下俾大家，哎呀阻住晒好大件下。就叫做Pro Backpack 15啦，就係專俾嗰啲15寸嘅嗰啲手提電腦啦。有冇啊？大家 focus 到冇？好 focus 到啊。OK， 好就開喺度睇先。之前我舊架手提電腦咧都係有送一隻嘅，但係佢嘅 quality 太差咗，所以我就冇變啦。我就去自己買一隻好啲嘅。所以呢個OK 啦，就好過以往嗰啲咯，就冇咁薄咯。呢個背住嘅，將呢個背帶啊，叫咩帶？之後呢，我攞嚟背住嘅帶就唔錯啦，好實淨下啦，就有嗰個硬性喺度啦，就冇咁薄啦。之前嗰啲好薄嘅。So 睇下入邊有啲咩？所以呢個應該係放 cable 㗎啦，好明顯啦。呢度就可以應該係放嗰啲charging 啊或者咩嘢啊咁樣。放你嘅唔好意思，放你嘅嗰個 external 嘅 power bank 啊，定係咩啦咁樣咯。呢度又可以放你嘅 cable 咯，呢個又係可以有個 wire 喺入邊嘅，有個窿可以轉入去，去放嗰啲。OK， 睇下入邊。呢個就係放你嘅 laptop。兩個，唔多位嘅啫喎。仲有呢度，我以為得呢度同呢度啫，我以為仲有一個compartment嘅。有3個房，我嚇到我。通常人哋有3個compartment㗎嘛。呢度你就可以放你嘅如果你有嗰啲 mini iPad 啊或者咩都仲可以放啦，細隻嘅嘢。呢度就放你嘅電腦啦。基本上呢度就放你嘅文件啦，就可以放 cable 就得啦。呢度可以放你嘅筆啊 cable 啦，乜都得啦So OK 啦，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就我再攞嗰個電腦翻嚟俾大家睇下啦，咁樣啦，就好明顯係可以入到去啦。橫掂都係試埋俾大家睇，仲有好多位，睇到冇？仲有大把位啊！其實塞呢度得嘛？我試下先，我唔得，入唔到呢個位，入到呢度。好，今日嘅介紹就到此為止啦，開箱到此為止啦。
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去嗰啲我Lazada同嗰個Shopee， 我唔知有得賣冇啦。不過如果你係興趣，可以去 Dell 嘅佢哋 official website， 佢 official 有賣嘅。而且如果你揾到嗰啲distributor， 可能仲平啲添。好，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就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啦。唔該晒，下次見。There is much to verify about you. You came. Evasion is futile. Leave it all to me. Nice and spicy. Inferior. Steady as stone. Lightning falls on the land of eternity. Someone needs assistance. Instabilities will be removed. You face the lightning directly. Commendable.